Hello，繼續拍呢個第35條片嘅35 boy 啦，我諗我叫佢做頭先，即係對上一條片就我會叫佢做35A 啦。咁35B 呢條片咧，咁就集中講一講即係嗰個我之前誒 show 俾大家睇嘅嗰個死循環嘅圖啦，嘅係啦個圖像啦，咁因為我覺得因為冇一條片可以有即係適合或者足夠嘅時間去講嗰個圖，咁所以就獨立拍一條片咧，就講解一下嗰個圖啦。咁我就開住個圖同大家講啦。咁都係同頭先35A 咧講緊嘅話題咧係相關嘅。咁就之前表達過咧，表達緊咧就係話我哋人咧就係不自覺地咧就生活喺以往 Deep State 嗰啲衰人設計嘅一個遊戲規則或者生活模式嘅循環裏邊而不自知啦。咁所以我就整咗個咁嘅圖表去表達啦。咁中間呢個圖咧，純粹係我覺得幾幾同我呢個循環嘅呢個圖有啲襯咁樣啦，亦都表達到一啲意思，等大家容易少少去明白啦。咁一陣間我都會獨立講一講呢個圖嘅。咁而家就講咗呢個循環先啦。咁我就之前表達過啦。咁最頂頂一開頭咧，就我寫咗係人造宗教啦，man-made religion。咁因為我都係呢5年度咧，就知道即係其實原來咧，呢個世界上所謂嘅 religion 宗教咧，呢個東西咧係人做出嚟嘅，就唔係我哋以為嘅一個天然自然嘅事情啦。咁因為歷史上咧，其實嗰啲衰人就或者以往即係其實一開始係啲所謂一啲不善意嘅所謂嘅外星人去開始嘅，咁佢哋就通過一啲一啲對嗰啲叫咩啊？一啲偶像啊，即係建立一啲 figures 咁樣啦，咁就等你去崇拜佢啦，咁跟住你聽聽話話，咁你就即係變咗好容易受操控啦。咁而事實上咧，個真相就係其實人呢個物體呢個動物咧。或者呢個宇宙咧，其實嘅生物咧，其實都係可以同呢一個宇宙直接溝通嘅。咁呢啲話題我稍後會講得詳細啲、白啲俾大家聽啦。咁因為即係我講過好多次啦，就係其實有好多說法咧，普遍香港人而家都係會難啲接受嘅。咁我慢慢就講得specific 具體啲白啲俾大家聽啦。咁所以好多問題咧，其實都即係可以話係由呢一度做起點啦。咁就變咗透過佢哋嘅一啲思想上嘅操控咧，咁就開展好多佢哋嘅誒好差、好有問題嘅做法啦、操作啦。咁通過一啲即係所謂黑暗管治啦，通過呢、一個所謂政府嘅誒一個體系啦，咁去建立佢哋嗰個系統啦、網絡啦，去一個操控嘅工具啦。
咁然後佢哋會喺中間就會做即係自己生事啦，即係整好多嘢出嚟，就扮係不經意，即係或者扮係唔關佢哋事嘅，但係其實佢哋背後做出嚟嘅。咁外國佢哋會比較常用嘅一個叫法就叫做 false flags 咁樣啦。咁中文我就譯咗做，即係暫時譯咗做，即係製造事端咁樣啦。咁然後開展好多，即係通過呢啲 false flags 咧，就開展好多戰爭啦。製造好多衝突啦，響人同人之間，同埋誒地域同地域之間就去生事啦，去製造一啲係咯戰爭啦。咁表面上好似係我打你，你打我，A 打 B，B 打 C，C 打 A 咁樣，但係其實背後都係一律都係佢哋喺背後操縱住啦。咁就所以我就寫咗呢度就人造戰爭啦。咁同埋即係除咗戰爭之外，咁佢哋亦都會製造饑荒呢個問題啦，大規模饑荒問題啦。咁誒。我都係睇好多即係資料片，我先知道原來即係或者 even 可能現在呢幾年都仍然係未停止嘅一啲人為人造嘅饑荒嘅問題啦。咁又係一種操控嘅手段啦。咁可能有啲地方我就唔講得咁白住，咁但係就係咁意啦，即係講少少俾大家聽先。咁另外就係、被操控嘅傳媒同埋被操控嘅學校系統，我講咗好耐啦。咁就以前 Deep State 佢哋就 透過呢個傳媒，全世界嘅傳媒系統網絡，咁同埋建立佢哋喺每個國家地區建立佢哋嘅即係一套所謂嘅教育制度，學校系統咁。通過呢兩樣嘢咧，咁佢哋就係可以即係基本上就進一步再操控人嗰個思維啦。咁去限制佢哋知道嘅事情啦。誒、各樣嘢啦。咁就總之就係可以達到一個即係終極嘅操控啦。咁然後就係一個操控嘅金融系統啦。咁又係我啲片講咗好耐，即係之前呢幾條片我講緊呢個相關嘅話題，錢啊、金融啊嘅嘅一個即係佢哋操控嘅一個中央操控嘅一個全世界全球嘅一個系統。咁就誒可以一樣啦，即係可以 control 我哋人類啦。咁而家即係我再講多次，就係話呢10零年嗰啲軍方裏邊好嗰啲好人啦。咁誒喺呢啲好嘅外星人嘅幫助底下咧，咁我哋呢10零年咧已經係處理咗呢啲問題啦。咁而家已經係過渡緊去一個新嘅金融系統，或者喺背後其實已經係過渡咗去一個新嘅金融系統，而慢慢嚟緊就普通人就會知道多啲、了解、理解咁樣啦。咁另外就又會響婦女分娩嗰個方式嗰度咧，咁佢哋都係即係呢度我冇好似冇點提醫療啦。咁其實就係醫療上，即係頭先35A 嗰條片我都有講過，就係通過所謂嘅醫療誒系統咧，佢哋建立出嚟嘅一個所謂嘅醫療系統咧，咁就去
去破壞我哋人類嘅健康啦。咁首先佢哋梗係要由你生 BB 開始啦，如果唔係點破壞咧？咁所以咧，喺生 BB 嗰度嗰個環節咧，咁其實佢哋已經係做咗好多衰嘢啦。咁誒就我講幾具體好咧，或者我舉個例子啦，即係好似因為啱啱好似呢個星期咧。香港咧未有單新聞嘅，咁我都啱啱 cap 咗個即係新聞嘅圖啦。咁就佢譬如呢個標題咁，佢就話涉疏忽照顧兒童被捕男女獲准保釋，晚上轉往入境處提供資料，跟住之後就即係話應該最 update 咧就係話入境處稱確定男嬰個案無可疑後，會為男嬰完成出生登記手續。係啦，咁其實就因為我就冇去睇呢啲八卦新聞啦，我純粹頭先揦一揦，即係呢啲新聞標題，咁就係即係呢度係講緊一對即係來自瑞典嘅男女，咁佢哋喺屋企就即係生 BB，就冇去，應該係冇去醫院去生 BB 咁樣，咁咧就。噼里啪啦啦，因為礙於時間，可唔可以講得太詳盡住？咁我亦都唔知道呢單新聞背後即係有冇其他即係枝節啦。但係我就咁揦一揦咧，我相信咧就係、其實咧喺香港咧，我諗99.9999%嘅香港人咧睇到呢啲新聞，聽到呢啲新聞咧，都會覺得即係呢對男女好有問題啦。咁但係其實當你哋嚟緊慢慢知道多啲，即係呢啲以前啲衰人做嘅嘢之後咧，或者本身你有留意外國嗰個新聞，或者外國嗰啲人而家慢慢嘅誒邁向緊嘅一啲生活嘅方式嘅話咧，咁咧其實咧可能你都會知道咧，其實生 BB 咧就唔一定要響醫院生嘅，咁我就唔知道呢一對男女佢哋即係有冇啲好負面嘅嘢啦，咁但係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嘅話咧，咁其實佢哋只不過係行使翻佢哋自己自然人嘅一種誒生存生活方式啦，咁而唔去跟隨或者去受制於以往嗰套醫療制度系統，咁其實咧佢哋係我相信咧，只不過係好似而家外國咁樣咧，好多人咧係流行翻咧響自己屋企去生 BB。咁亦都係唔需要去登記出世紙嘅嗰種方式咧，咁去做翻一啲正常，過翻一啲正常嘅生活。咁我就可能講到呢度先，因為咧如果我繼續講落去咧，就會就會刺激到好多香港人噶啦。咁所以咧，純粹我講到呢度先，咁之後再分享多啲啦。咁亦都係咩啦？一出世咁，普遍香港人都係被誤導咗去要幫啲 BB 打針啦。咁所謂嘅疫苗啦，咁其實就我大約11年前左右開始咧，我就知道咧，原來呢啲針咧其實係人嘅。咁誒。我之前有啲片都係咁意提過下啦，咁但係，同埋而家香港好多，我估大概有1/3人左右啦，我估唔知有冇一半都會知知地呢啲嘢啦，咁就係好事嚟嘅，咁因為始終呢啲以前啲衰人設計出嚟嘅嘢，咁
佢哋玩咗咁多年，咁都害咗好多人，咁就誒、希望即係慢慢越嚟越多人知道呢方面嘅資訊，咁就唔好再被騙去跟隨舊嗰套方式去令到自己嗰個健康出現問題咁樣咯。咁其實即係嗰啲衰人以前佢哋就係、當然要喺你一出世就搞你啦，係咪？咁唔通等你大咗先搞你咩？咁梗係由一 day one 開始，或者由你喺你媽咪個肚裏邊開始已經要搞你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哋當然係好精心設計咗好多方式去搞到你人唔似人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好啦，我唔講咁多啦。咁跟住咧，fluoride 啦，即係將一啲氟化物啦加落去一啲食水裏邊啦。咁我之前係咯，我哋比較早之前揾Kylie 莫仔都已經拍過一條短片咧，講過呢個問題啦。誒，咁係其實 fluoride 氟化物就係一啲工業廢料啦。咁你長期飲用一啲加咗 fluoride 嘅食水嘅話咧，有一啲氟化物積聚咗喺身體裏邊咧，咁亦都係有好多問題會出現嘅。咁我依度又係唔講咁詳盡住啦，因為一講可以，我諗可以講一個鐘噶啦，咁我就唔講咁詳細啦。咁咧係啦，包括呢啲 fluoride 會可以破壞人嘅腦部啦，咁同埋亦都引致唔同嘅慢性病出現啦。咁唔單止 fluoride 嘅，係好多嘅頭先講緊嘅呢一啲所謂嘅疫苗啦，同埋頭先35A 嗰條片我講嗰啲即係食物啊、飲品啊嗰啲啦，即係嗰啲大家好中意食嘅嘢同好中意飲嘅嘢啦，咁就一日到黑都係即係去食同飲嗰啲嘢啦，咁就搞到自己其實即係好似呢個圖裏邊呢個人咁樣啦。咁然後就係啦，through 呢個所謂嘅醫療系統就會，我哋香港人好習慣即係睇西醫啦，咁就食好多西藥啦，咁包括即係嗰啲所謂嘅疫苗針，咁而家就慢慢就希望多啲人會知道呢啲問題，咁就去避開啦。咁就另外就係、用好多含毒性嘅日用品啦，咁呢個亦都係我開 Aware Store 呢間鋪頭嘅主要原因啦。咁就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唔需要用嗰啲大品牌嗰啲衰人 DeepSeek 以往控制嘅嗰啲跨國集團公司製造出嚟嘅日用品啦，咁所以就呢個係佢哋 part of 佢哋嘅手法啦，即係等你用好多嗰啲好多化學成分嘅日用品，咁就令到你積聚好多毒素喺身體啦，咁跟住就令到你係啦，會做一啲唔好嘅決定啦，因為你個人基本上通過頭先講嘅咁多樣嘢，其實你已經個腦咧已經可以話彎彎地噶啦，其實都唔會唔會好清晰噶啦，即係好似我10年前咁樣咯，即係一嚿飯咁咯，咁但係當你慢慢即係改善翻你嘅飲食啊，即係留意翻嗰樣嘢啦，咁你其實慢慢個腦袋會清晰翻嘅，咁咧。另外咧，嗰啲衰人就會係啦，會污染即係我哋嘅大自然啦。咁跟住又會整好多無謂嘢出嚟，消耗好多呢個地球嘅資源啦。咁係啦，
而家慢慢係啦，有 criminal manner 嗰啲即係發布嘅皇室指令 royal decrees，咁就落翻好多相關嘅指令啦，咁就即係嚟緊慢慢全世界唔同國家嘅領袖去跟隨翻，咁就慢慢會改善翻啦，或者可能本身即係屬於 Whiteheads 嗰個體系嘅，即係本身係已經係行緊好嗰個方向嘅一啲唔同國家嘅領袖，亦都係已經係我諗慢慢已經係行翻呢個好啲嘅方向啦，即係會保護翻一啲天然資源咁樣嘅。咁嗰啲衰人就好明顯啦。咁我頭先嗰度35A 嗰條片亦都提過啦，就係佢哋會製造好多問題啦，咁就令到人會搞到要靠呢一啲煙草啊、毒品啊、酒精去麻痹自己啦，去填充佢哋嗰個空虛嘅生活啦，咁所以就誒或者各種原因啦，咁就令到好多人就會即係好染上呢啲咁樣嘅誒上癮咁樣咯，即係咯，講得唔係咁好，跟住就係咯，譬如有啲人飲酒搞到即係可能飲到傻咗啊，跟住會或者其他相關原因，可能賭錢啊，有係咯，賭錢上癮咁樣啊，各樣嘢啦，咁就會可能引致一啲婚姻嘅破裂啦，同即係家庭破裂啦，呢啲咁嘅問題啦，咁然後就係嗰啲 deep state 嗰啲人處心積慮想嚟想達到嘅目的啦，即係佢係要佢哋。好中意咧，就係搞散啲家庭嘅，因為咧家庭咧係一個健康社會嘅一個基石嚟嘅。其實咁佢哋必須要咧去令到個家庭呢樣嘢咧係誒喺人類嘅生活上咧係誒點講咧？即係總之佢哋係要消滅一個家庭咁樣。一啲家庭嘅，咁大家明我講咩？咁咧就會整散啲家庭咧，咁就會可以咧達到佢哋嘅目的啦。咁然後嗰啲響呢啲誒誒有問題嘅家庭裏邊長大嘅小朋友咧，喺心理上、精神上有好多創傷啦，會咁頭先講過啦，咁佢要由你細個開始搞你啊嘛，咁佢就變咗咧，又可以達到佢哋嘅目的啦。咁其實好多人未必會有呢個經歷啦，咁但係就我自己就呢方面都幾多體會嘅，咁所以就明白咧，其實小朋友。嗰個成長嗰個心理咧，其實係直接影響佢哋大個咗嘅行為啦、思想啦，咁所以咧就佢哋其中一個玩法咧，就係要，總之就係令到啲小朋友出現各種問題。跟住就係咯，頭先提過嘅，即係總之就係要製造事端啦，各種人與人之間嘅衝突啦，咁然後以致令到成個社會都係出現分裂啦，好多爭鬥啦，好多問題出現啦，社會問題。咁另外咧，佢哋另一招咧就係通過一啲科技啦，去改變天氣啦。咁呢個又係香港人好多香港人都未聽過啦。咁其實就之後希望我有啲片會可以講詳細啲啦。咁而改變天氣亦都可以製造好多天災啦。
咁其實好多天氣上問題、天災都係人做嘅。咁然後可以製造大量傷亡啦。咁佢哋變態噶嘛，我講咗好耐啦。咁佢哋就可以係啦，製造大量傷亡啦。咁即係其實令到好多人無家可歸啊，受苦啊、受傷啊。咁就可以達到佢哋嘅目的啦。咁因為咧。佢哋其實就我咁耐以嚟我就冇講得好白，咁其實咧 Deep State 佢哋以前啲商人佢哋基本上咧就係個最主要咧就係想壓低人類或者呢個地球嘅整體嘅震動頻率啦。一陣間我講多少少啦，之前已經講過嘅一啲概念啦。咁而呢個即係以前佢哋整咁多呢啲戰爭啊，呢啲整咁多即係唔好嘅嘢出嚟，令到好多人受苦。咁其實佢哋基本上都係想壓低呢一個地方嘅頻率啦，frequency。咁佢哋就會好開心，好係啦。咁佢哋就會係啦，總之就達到佢哋嘅目的啦。咁呢度我就寫咗話，慈善機構存在，確保問題永遠不會被解決咧。咁呢個亦都係會刺激到好多香港人啦，因為普遍香港人咧都係以為嗰啲所謂嘅慈善機構係幫緊大家啦。咁其實咧就我之後我會有一條片淨係講呢樣嘢嘅。咁我就會解釋翻俾大家聽。咁以前 Deep State 咧點樣去製造完問題之後咧，透過呢啲所謂嘅慈善機構咧，去鞏固佢哋嘅控制嘅。咁總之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總之就係keep 住等你哋人嘅 vibrational frequency 震動頻率低咧。咁你就 keep 住有啲人成世咧都係好唔開心啊，好慘啊咁樣咧。咁佢哋咪咩都可以又去翻，即係等你去翻一啲佢哋製造出嚟嘅宗教崇拜嘅地方。咁又可以令到某啲人去投入，咁就 keep 住又去翻嗰個循環裏邊啦。咁呢度可能我簡單講少少啦，即係如果你明白，即係如果你而家未醒覺嘅話，即係之後嚟緊醒覺嘅話，咁你明白翻，即係其實人係可以直接同上天溝通嘅話咧，咁其實你唔需要透過佢哋製造出嚟嘅一啲誒誒物體人像、神像嗰樣嘢啦，去得到一個得到一個滿足心靈嘅滿足嘅。咁亦都即係其實你可以直接咁樣去得到一啲指引咁樣啦。即係當你個人清晰咗，或者你即係腦袋冇咁多嘢 block 住嘅時候咧，其實自自然然咧，你就會知道人自己本身應該係要點樣生存生活。咁亦都會有一啲直接得到一啲即係所謂上天嘅指引啦。咁就 OK 噶啦，其實咁就好順利噶啦。其實呢啲概念我就之後先再講詳細啲俾大家聽啦。咁就純粹呢度我想表達翻，即係唔等大家我唔好喺呢度停咗，跟住就講到好似冇解決方法咁樣。咁其實咧，總之咧，如果你跳翻出去，即係你唔行呢個循環嘅話咧，咁其實啲嘢係好好嘅。咁就呢一圖咧，咁講少少啦。咁佢就係話，if people
detox their gut. They realize half their mental health issues were just toxic build-up。咁咧，我就譯咗做話，如果人咧識得將自己嘅內臟或者腸臟啦嘅毒素清理嘅話咧，咁佢哋咧就會發現咧，其實佢哋自己一半嘅精神健康問題咧，都只不過係由佢哋即係呢啲內臟、腸臟積聚嘅毒素引起嘅。咁呢一個概念咧，亦都係對大部分香港人嚟講係好陌生啦，因為我哋咩嘛，我哋即係百幾年嚟都係即係受嗰套所謂嘅教育，被咗洗腦，咁係唔會知道咧，我哋其實每日食嘅嘢咧，係直接影響緊我哋人個腦袋啦，而繼而係影響自己嗰個思緒啦、腦袋嘅清晰啦、清晰度啦。咁同一時間咧，你個人咧積聚好多毒素喺裏邊嘅時候咧，就會引發好多健康問題啦。咁好明顯啦，即係好似呢個圖裏邊嘅呢一個男士咁樣啦。咁其實就好 common 啦，其實即係全香港或者全世界都好多呢啲問題啦。咁就所以希望即係我即係拍片再講下呢一啲概念俾大家聽咧。咁希望多啲人會留意呢啲嘢啦。咁就即係留意下自己每日食啲咩啦。咁即係如果想嘅話，就諗下留意下，即係有邊啲排毒嘅方法啦。咁就但係就提醒大家就唔好立亂去做呢啲所謂排毒啦。咁即係我遲啲希望可以分享多啲啦。咁同埋就係之後即係我講到詳細少少關於 medbeds 嘅時候咧，medical beds 即係醫療艙啦，我譯做，咁就係一個所謂嘅外太空嘅科技啦，或者高科技啦，或者一啲以前啲衰人收埋自己用嘅一啲誒科技同技術啦。咁就其實我之前有啲片都提過嘅。咁我而家可能講多些少啦。咁就因為其實 White Hats 啦，即係嗰啲軍方嗰邊嗰啲好人啦，咁呢10零年佢哋清理緊呢啲誒舊制度裏邊嗰啲嘢嘅時候，咁其實佢哋都講咗好耐啦。咁其實因為 medical beds 呢樣嘢咧，或者 criminal manner 叫做 celestial healing chambers 啦。咁其實佢哋好想快啲推出嚟嘅，即係佢哋因為啲 white hats 知道以前啲衰人害到我哋人類好慘啦。咁即係通過佢哋控制嘅嗰個好有問題嘅所謂醫療系統，咁就同埋各樣嘢啦，就令到我哋人嘅健康好差好多，出現好多問題啦。甚至乎係其實有好多身體上，即係可能喺一啲意外上導致嘅一啲斷手斷腳啊嗰啲問題啦。咁各樣咧，總之全部健康相關嘅問題啦。咁佢哋啲 white hats 咧，其實就不斷強調咧，其實佢哋好想快啲可以披露翻或者係推翻出嚟俾大家人類去用嘅。咁但係咧，因為係涉及到一啲所謂外太空科技啦，咁或者一啲高科技啦，
咁佢哋係好無奈地咧，係一定要必須要咧係幾乎係完全100%清理好晒 deep state 遺留落嚟，或者佢哋幫佢哋做嘢嘅人處理晒佢哋，先可以推出翻呢一啲醫療艙出嚟俾全世界唔同嘅地方嘅人去用嘅。因為咧係啦，因為涉及一啲危險性喺度啦，即係因為如果未清理晒嗰啲衰人嘅話咧，咁佢哋會可能利用翻呢啲 medical beds 去嗯做破壞啦，即係可能總之就係搞事啦。咁所以咧，啲 whiteheads 就好無奈咁樣咧，係要等到佢哋可以接近100%或者100%佢哋掌握咗啦，咁佢哋先嚟緊會慢慢推出翻嚟俾人用嘅。咁我自己估計啦，咁我自己相信咧，大概啦，我估計啦，應該嚟緊5年內可以會見到大規模嘅可以用翻噶啦。咁因為我留意，即係我觀察佢哋而家嗰個進度啦，咁其實都尾聲啦，咁但係尾聲都仲有好多事情要處理啦，咁喺背後亦都總之就係要確保100%冇問題，咁先可以將一啲高科技推出翻嚟，即係推翻出嚟俾大家知道，同俾大家用啦。咁我可能講少少，即係嗰啲 medical beds 嘅原理啦。咁講少少啦，因為之後我應該會有啲片會講得詳細啲嘅。咁好似咧就其中一個原理咧就係透過 frequency 啦，即係都係唔好講住，因為如果講可以講個幾兩個鐘。總之就係一啲高科技啦，咁就可以解決人類所有或者啲人動物所有係啦，所有有血有肉嘅人嘅健康問題嘅。咁就算你冇咗隻牙咁樣，都可以幫你生翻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明啦，大家即係總之就係誒係咯，我都知道咗呢樣嘢之後，我都期待咗5年嘅時間噶啦。咁就希望大家快啲醒啦，都係嗰句。咁就全世界嘅人慢慢知道翻呢啲事情，咁就可以喺一個好安全嘅環境底下，大家去慢慢透過誒一啲以前啲衰人收埋嘅一啲科技去改善大家嘅健康同大家嘅生活啦。咁就今條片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繼續啦。多謝大家，拜拜。